真子分店住呢邊。係啦，頭先見到好多人玩啦，100蚊。佢話俾我聽，好感恩你哋啊！我供咗咁多年嘅福洞咧冇咗啊！非藥物、非入侵，即係佢唔使設子宮啦。透過科技配合食療、藥療、水療、精療、凍療。之前用中州波機咧就改善咗夜療嘅情況嘅。咁起碼而家會有啲自理嘅能力。早晨，大家好，我係阿 Will， 今次就嚟到我嘅香港工作坊啊。其實我從來咧就冇同大家 share 我嘅工作係啲咩嘅。記唔記得大家睇到片尾嗰時咧，我就成日話而家要2週斤，因為我開始一個新嘅工作啦。咁而家我就其實係一個 slasher 嚟嘅，我係打緊3份工。而家呢個工作咧，我係做咗6個月嘅，係一個健康嘅顧問嚟嘅，即係要去見人嘅，幫到人嘅健康啦。今日咧，我而家身處喺荔枝角，香港有幾間嘅分店。我哋最新嘅旗艦店咧就搬咗嚟荔枝角嘅。咁今日咧係一個盛大嘅開幕典禮，影啲 footage 俾大家先。Let's go！ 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旅遊、生活，記得訂閱支持我啊！記得撳埋個鐘仔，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噶。多謝支持。因為咧我哋早啲嚟打點啦，所以咧而家就拍緊一啲花絮咧。呢一個就係嚟緊我哋會搞好多 seminar 嘅房嘅，俾大家睇下先。好多花牌，俾大家睇下我個名，阿 Will 嘅真名叫 Willie。跟住咧，我哋會有個直播房，嚟緊咧我就會搞啲直播嘅。哇，金元寶，盆滿缽滿係咪？呢一度就大概7000尺嘅，我哋仲會有個咧體驗房。體驗房係呢個嘅重點啊，因為咧所有我哋嘅儀器都係日本厚生省認證，係好架勢，有機架勢咧要上嚟去試先知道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進行紅地氈嘅儀式。1、2、3，推啊！大紫龍頭，生意興隆，大紫龍頭，大紫龍頭。我哋2位老闆嚟簽名啦。好，行到呢邊啊，係啦，真子分店住呢邊。係啦。好，玩呢個先，頭先見到好多人玩啦。我夾個透明嘅，透明嘅夾唔到啊！哇，夾到啊！耶！開啊！100蚊，耶！好靚啊你！多謝。現場參加我哋位於荔枝角總店開幕儀式嘅嗱，咁我哋富美電集團咧成立於1994年嘅，至今已經超過31年㗎啦。嘅業務嘅範圍咧包括有港澳嘅地區、中國大陸同埋新加坡。上個月我哋喺台灣啱啱開咗我哋第一間嘅加盟店嘅，繼續積極拓展亞太區嘅市場啊，包括大灣區啦。而家係人都想翻上大灣區做生意係嘛 ？OK。咁多位尊敬嘅來賓，大家好。富美店已經不知不覺已經超過30年啦，即係話我嘅年紀都已經超過100年期啦。咧我發覺咧用咗呢個嘅健康事業，唔單止咧係令到自己身體健康，令到自己嗰個嘅狀態啊係唔似我嘅年紀70幾歲嘅。喺呢30幾年裏邊咧，幫咗好多人嘅健康改善。呢樣嘢令到我咧係每一日真係差唔多每一個星期係翻足6日，每一日超過10個鐘頭都喺公司。咁有啲人問我你點解要咁勤力啊？因為呢個勤力咧唔係話錢嘅問題，係一個滿足感。即係例如我哋好似上個星期有人話俾我聽，佢嘅每一日大小便都會有劇痛，痛咗好多年都冇辦法解決到呢個問題。但係用咗我哋嘅產品1個星期，佢話俾我聽好感恩你哋啊！我供咗咁多年嘅呢個嘅腹痛咧冇咗啊！所以我覺得每一日聽到每一個個案就係我最大嘅支持，就係我最開心嘅。咁我哋富美健希望真係能夠將健康帶俾每一個家庭，帶俾每一個人，令到每一個人都擁有健康，先有享受佢嘅生命。呢個就係我哋堅持嘅元素。每一個人咧都希望咧係將我哋嘅服務咧，我哋嘅健康能夠帶入去千家萬戶。多謝多謝多謝，好開心啊！今日我見到大家咧都精神飽滿啊，呢個係我最中意嘅。5年啦冇見我 ，OK， 咁我係咪比5年之前更精神？咁其實
我真係好多謝，好開心咧，由阿 May 姐嘅緣分咧，我就加入富美健呢個大家庭嚇。希望大家每日都係每個家庭每個成員都係身體健康，生活得開開心心，精神煥發，好嗎？好 ，Thank you。Thank you。我係大家叫我係劉醫生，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嚟自澳門嘅，我係一個純西醫，做咗40年，有冇10年都有8年我接觸富美健，我係用家啦。咁當然我都推介俾我嘅病人。我哋嘅器官病咗，其實就係細胞病咗，細胞病咗，頻率變咗。舉個例，紅外線其實佢有頻率嘅，咁佢幫我哋細胞調頻，細胞就好咗，病都會好返，症狀都會好轉。咁所以其實係非藥物、非入侵治療咧，其實我好乖嘅。我本身都冇食西藥10年。舉個例，有個病人就痛經痛到西醫要叫佢切子宮嘅。咁我話嗱，你想唔想 try 下？即係呢塊劍好食前下。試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同我講我冇咗80成，咁即係佢唔使切子宮啦。在我嚟講，覺得好震撼。同大家講聲 Hi，Hello，Hello，Hello。佢身體有一個能量場，宇宙嘅能量。呢個 logo 入邊白色光，出邊黃色係熱，光熱宇宙能，萬物翠秧生，負電迎厚土，植株茂成林，暖能延伸壽，自愈力長增。我哋身體要好，必定要借助能量，但係我哋唔可能成日去咩啊？戶外，透過科技配合食療、藥療、睡療、正療、動療。繼續運動啦！只要我哋能夠每日補充到我哋嘅能量，祝大家擁有富足的機會、美好優異嘅生活、健康和諧嘅人生。咁而家咧就行去我哋嘅祝壽儀式啦。嗱，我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咁呢一度咧就有大概8000尺，咁有兩邊嘅，一間體驗房，另外一邊就 office。我哋嚟 say 個 hi 啊！呢個係啱啱識嘅嚟自 Sky 香港，nice to see you。我將會同佢做啲 collab 好唔好？Soon，OK。好，祝我哋富美健嘅生意蒸蒸日上，講盡。Hi，OK，好，OK，唔該晒，唔該晒。我哋 team 嘅開幕啦，我哋 team 就喺呢一邊嘅。1、2、3，好，生意興隆。好，開始。呢一位咧就係我之前採訪過嘅岑生，但係長片未出啦。咁岑生咧就係話用我哋嘅變頻波咧，有啲好特別嘅分享喎。咁我姓沈嘅，用嗰個中州波機咧，早輪咧我哋咧就去驗身，發現到咧有少少輕微脂肪肝。之前用中州波機咧就改善咗夜尿嘅情況嘅。既然可以改善夜尿，有冇機會可以改善到肝嘅狀況啊，或者腎嘅狀況咧？試咗中州波機之後咧，用咗3個禮拜之後咧，就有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就係輕咗4磅。咁犀利！唔止我太太都係同一樣，係用嗰個中州波機，用同樣位置，都係3個禮拜輕咗4磅。喂，我都要喎，我要瘦身啊！一講瘦身，好多觀眾都會想要。係啊，係啊，係啊，好犀利嘅分享啊！如果大家想試咧，就 PM 我，咁就可以上嚟咧免費試做啦。A few moments later， 而家就去睇下我哋嘅體驗房咯。通常有觀眾啊或者朋友仔咧，佢哋有啲靜脈曲張啊，有啲水腫腳啊，咁呢個半個鐘咧就等於行咗8000步嘅。針灸嘅方法，雖然咧佢係日本製造，但係用上我哋中式嘅針灸療法，譬如話腳板底，我哋有64個反射位嘅，咁呢一個咧就可以通到我哋嘅經脈啊、經絡啊，去到小腿，小腿係我哋第2個心臟啦，跟住咧就會去令到我哋更加健康，通到我哋嘅血管同埋收到水腫等等嘅。咁呢一個咧係韓國出嘅9元箭，入邊有9種嘅晶石。咁呢個通常咧敷邊度唔舒服咧，有炎症就敷邊度啦，就有個舒緩嘅效果啦。我哋呢一張咧叫做日本光學溫泉箭，呢個咧係薄薄地，你唔好睇佢薄薄地喎，入邊有6種嘅質料，其中一種咧係日本嘅溫泉石，佢織成絲，同埋佢入邊咧係屈得嘅。雖然係插電，但係你可以屈㗎。咁我屋企都有一張咧，瞓覺你可以反瞓嘅。
佢仲有個好犀利叫做負電位。負電位嘅意思咧就係話諾貝爾嘅科學家去發現我哋嘅細胞嘅外壁咧有離子通道同埋水通道嘅。咁呢樣嘢咧就係令到我哋細胞點樣去運行啊咁樣。咁同埋細胞咧有正極同埋負極嘅。咁所以咧最靚嘅細胞咧係3負1正。咁所以咧我哋嘅細胞越多嘅負電咧，其實係會越抗氧化。咁呢一個叫做負電位，就會將我哋平時咧3腳插頭插嘅電阻咧直流電，經過呢個 box 就轉咗一個交流電負電位。咁咧，所以我哋瞓呢度咧就有一個 natural booster 嘅效果。咁我哋有好多嘅實證咧，呢一張床真係堅。我哋有 case 咧，其實佢係臥床30年。咁啊，透過呢一步咧，瞓咗大概2-3個月，咁起碼而家會有啲自理嘅能力，可以起到床、起到身，同埋慢慢咧隻腳有翻力咯，即係好神奇呢個。所以我哋係一間30年嘅公司，咁而家慢慢 expand 緊，我就見到一個好大嘅機會啦，同埋一個令到我開心嘅事業啦。咁如果觀眾咧想嚟試咧，記得 PM 我，有個觀眾福利，大家上嚟試下咯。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療程房嚟嘅。咁嚟緊咧，我哋會喺我 social media 嗰度咧就會去宣傳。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啲嘅變頻波可以收呢個水腫啦，同埋會按肩頸嘅痛症都可以舒緩嘅，叫做變頻波。咁呢個咧我稍後再介紹啊。好，咁呢一間就係另外一間房啦。咁所以 total 咧我哋有5間房。咁呢個咧，哇呢個犀利啦！呢個咧就叫做矯脊儀。矯脊儀嘅意思就係咧，都係日本去製造噶啦，已經係30年，而家出到第7代。呢個咧就會用人體嘅工學咧矯正我哋嘅脊骨噶。我哋試過有啲 case 咧就係會有椎間盤突出啊，同埋有個 S 型啊、C 型嘅脊椎咧，瞓咗3次之後咧，慢慢會調和到。其實呢度有啲滾輪嘅，咁我哋滾輪咧就用我哋人體嘅力學落去嘅，醫療級全部攞晒我哋認證咯。咁我哋全部都係體驗啦，體驗可以做嘅。大家想知多啲我哋關於痛症嘅片，或者咧我哋之後做嘅直播咧，就可以 follow 我哋呢4個平台啦。如果觀眾有任何嘅身體嘅痛症，腳痛、腰痛、手痛，又或者有失眠嘅問題咧，歡迎喺下邊留言或者 PM 我嘅。咁我咧就會親自同你去免費試做呢一 set 嘅機器啦。咁做完之後咧，你嘅痛症就會得以舒緩噶啦。咁亦都試下我哋厚生省認證嘅儀器，30年公司已經有超過1000個神奇嘅見證啊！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工作 vlog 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CLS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因為而家我有3份工作啦，咁所以我就做緊孖周更。咁我哋2個禮拜後再見。拜拜。